開心，好興奮啊！而家就嚟到 CES 全世界最大型嘅 Tech Show 嘅現場。咁今日係 Official Day 嘅第一日。咁之前嗰2日咧，我就嚟參加咗佢哋嘅 Media Days， 睇咗年度 presentation， 亦都喺活動之前咧有率先展示一啲今年啲好創新嘅產品啊 prototype， 亦都有參加佢哋嘅 party 啦，有嘢食有嘢飲，都有好多科技嘢睇。咁而過去2日咧，我印象最深刻嘅就有2個活動。第一個就係福士發表佢哋嘅新車將會用 ChatGPT， 亦都同場展出有 ID.7 同埋8.5代嘅 GTI。咁呢個咧應該係最後嘅汽油版本啊。雖然而家咧裝上咗偽裝，咁但係咧都大致可以見到其實個外形上咧冇乜大變嘅，係泵把位有啲唔同頭燈咧，亦都用咗一個唔同嘅設計。咁呢度有個發光嘅車窗，基本上咧成架車嘅車型啊輪廓咧都係一樣㗎啦。咁始終呢個係中期嘅改款。好快同大家睇下呢個內容先啦。大致呢個佈局都係差唔多嘅，咁唯獨是用咗呢一個好似 ID.7 咁樣嘅大 mon。佢呢一個 system 咧已經有 ChatGPT， 之前佢哋用咗一個touch sensitive 嘅掣，俾人鬧到癲㗎啦。咁而家就用翻傳統咁樣嘅掣。咁另外中間呢個 mon 度咧，佢哋亦都將 climate control 咧擺翻喺呢個位嘅。咁呢一個咧就係 touch sensitive， 亦都係俾人哋鬧到死。咁但係喺呢一個版本上面，佢哋一樣係 keep 翻呢一個設計嘅。Which languages do you support? Do you support Cantonese? From ChatGPT, yes, the support for Cantonese language is available. Switch language to Cantonese. Sorry, I can't do that yet. Find me a Chinese restaurant. There are multiple search results. 暫時咁睇咧，其實我就覺得個感覺有啲似啱啱 Mercedes 推出 MBUX 嗰個系統。咁頭先喺 press con 上面佢哋都有示範啦，可以譬如話直接同佢講話將個溫度校成幾多度啦，又或者係話我而家好熱，打電話啊 climate control 校一啲 lighting 轉 driving mode 都可以做到嘅。係啦，咁暫時就睇住咁多先啦。咁始終 AI 唔淨止係 CES 啊或者係 tech 嘅個 keyword， 而係成個世界大家都討論緊。第二個咧就係 Kia 發表佢哋 commercial EV。現場咧展出咗一部佢哋叫做 PBV， 睇佢個 trailer 咧都非常之創新啦，係 modular 嘅。印象最深刻咧就係佢有個軚盤可以變做一盞燈咁樣嘅。今次所宣布嘅 PBV 系列咧，暫時有4款。第一階段首先會量產嘅係 PV5， 而 PV5 本身咧亦都有唔同嘅版本，譬如係 van 仔同埋貨車版。究竟佢點樣用嗰啲 module 令到成個程序簡單啲啦，亦都可以有助你運嘢啊、載人又好，同埋佢標榜佢入邊有一個 rail system， 咁你可以係 customize 你架車入面嘅嘢，譬如係電掣啊、燈啊、一啲儲存嘅裝置。呢架咧就係佢哋系列最細架嘅 PV1 啊，咁佢都講到明咧，就係因為佢細架啦，所以佢揸上嚟比較靈敏啦，同埋有一個好細嘅 turning radius 嘅，咁所以方便喺城市嘅環境度用。咁而呢一種咁樣嘅車種亦都可以方便你擺檔啊，基本上係做任何商業嘅活動都得。咁可能你會話啦，其實一個 tech show 關我咩事咧？而家好多車嘅牌子已經唔再喺傳統嘅 motor show 嗰度出現，反而係現身一啲 tech show， 譬如係 CES。咁所以佢哋大會亦都話，其實 CES 你可以當佢係全世界最大型嘅車展。咁而今年咧亦都有好多車嘅 brand 咧，將會喺 CES 嘅活動上面推出一啲新嘅技術，甚至係新車嘅。仲有就係當然我自己對 tech 都好有興趣啦。呢一個 hall 咧就主要係講關於一啲汽車嘅科技啦，當然有車嘅 brand 啦，亦都有一啲佢哋做嘅一啲產品。咁譬如咧大家熟悉嘅 LG 啦。Honda 啱啱發表咗佢哋全新嘅電動車系列 Zero Series， 咁而家現場咧就有2架 EV 嘅 concept， 一架咧就叫 Saloon， 咁就好明顯係一架房車啦，一架就係叫 Space Hub， 咁就係類似好似 MPV 咁樣。咁佢哋預計咧喺2026年率先就會喺北美嘅市場推出，咁跟住咧就會去到日本、亞洲。佢哋都強調乘坐嘅空間、駕駛嘅樂趣。完咗發佈會之後，我要去另外一個場館繼續睇車。成個展覽中心咧其實好大嘅，行路嘅話咧要行半個鐘。好在咧有個方法可以2分鐘就到，咁就要多謝 Elon Musk 啦。呢個就係 Elon Musk 整嗰條隧道 LVCC Loop， 用 Tesla 去行隧道。呢個咧就係拉斯維加斯最新嘅交通工具。簡單講咧就係半私家嘅的士。據講咧原本係全自動駕駛，咁但到而家都未批，現上咧都係要有司機。我諗我竟然可以喺呢度見到另外2部 Kia 嘅 concept car， 一部就係 EV3 concept， 一部係 EV4。咁其實現場咁樣睇咧，EV3 咧感覺上就好似 EV9 嘅縮細版咁樣啦。入面咧睇翻 press release 都又係嗰種好天然啦居家 feel 嘅。咁而呢邊呢一架咧 EV4 嘅 concept 咧，感覺上就好似另外一架 EV6 嘅縮細版咁樣啦，亦都係個尾個線條咧係斜尾咁樣斜落去嘅。
CES 呢個活動咧有少少好似世博咁樣，唔同嘅公司咧展現佢哋最新嘅技術。Hyundai 咧佢哋個展館都好大下，門口咧要排隊嘅。之前早兩日喺 Media Days，佢哋就發布佢哋嘅 Hydrogen 嘅一啲未來嘅 strategy， 亦都展示咗好多最新嘅軟件啦，點樣利用 AI 啦做一啲 solutions 出嚟。咁而喺呢一個展館入面咧，會見到佢好多即係用例啦。咁譬如眼前呢一個咧就係佢哋 mobility 嘅 concept 啦，俾你on the road 喺 urban 嘅路度用嘅，可以喺交通工具上面做你有需要做嘅嘢。譬如你可以喺一個 office 啦，睇呢類 concept 咧係幾得意嘅，雖然可能同現實仲有一段距離，咁但係真係會令到你對未來嘅想像多咗。咁而家 Mobian 就係示範佢最新嘅 eCorner 嘅系統啦，同埋佢嘅 lighting。廠方咧暫時就冇確實嘅時間表講幾時會用喺量產車上面，咁但係你都大概想像到呢個技術咧係可以點樣幫助城市嘅交通，譬如係窄路過車、原地掉頭、直接打橫，又或者係90度扭入個車位。嚟到外地用公共嘅 WiFi 在所難免，咁而用 VPN 咧就係其中一個保障個人私隱嘅方法。例如今集嘅廣告商 Surfshark 用 VPN 可以隱藏 IP、翻牆，保障個人私隱。咁除此之外咧 ，Surfshark 仲有其他嘅功能，譬如係佢哋有 Cookie Blocker， 可以阻擋 Cookies 嘅 pop up， 唔使下下彈出嚟要你確認。用 Clean Web 又可以 block 廣告，減少惡意軟件、釣魚程式嘅風險。咁當然轉換地區亦都可以令到你網購 book 機票酒店嘅時候慳更加多錢。咁基本上我喺酒店啊、機場或者係 cafe 嗰啲用 WiFi 咧，都係會開 VPN 嚟用嘅。咁佢哋支援多種嘅裝置，譬如我而家用緊嘅 Chromebook、Android 電話，甚至你有需要嘅話喺 router 上面設定你嘅 VPN 都得。同埋佢哋冇限制連接裝置嘅數量，咁你哋成家人一齊 share 用都得。而家只要用我嘅優惠碼就可以享有獨家嘅折扣優惠。而家1月佢哋仲做緊假期嘅優惠，升級去 Surfshark One 嘅話，仲會送多你免費5個月嘅使用期限。有興趣記得去下面資訊欄度睇下啦。咁我而家就身處喺佢哋嘅 media room 啦。咁原來呢一度咧，佢係有提供埋電腦嘅。咁當然最基本嘅有嘢食啊，有嘢飲咁樣啦。呢嚿好似太空船咁樣嘅嘢咧，其實佢哋就係擺出嚟俾你可以測試最新嘅 MBOX 系統啦。你可以當係強化版嘅 MBUX 啦。咁佢標榜就係用 AI 啦，令到佢有更加自然嘅溝通啦，更加容易去控制到呢個語音系統嘅。咁同時咧 Benz 亦都喺發佈會上面宣布咗有一啲娛樂系統嘅 update 啦，譬如佢哋推出一個叫 MBUX Sound Drive， 咁就係可以你一路揸車咧，一路喺度創作音樂嘅。咁另外就係一啲遊戲啦，佢會復刻一啲經典嘅遊戲嘅。咁前面呢一個咧就係越南嘅牌子 VinFast 啦，我印象最深刻咧就係佢一開始啱啱 launch 嘅時候揾咗碧咸。咁前面呢一部咧就係 wrap 咗 Spider-Man 嘅 VF9 啦，咁就係佢哋最大架嘅車嚟嘅。咁前面呢部咧就係最新嘅啦，叫做 VF3 啦，小型雙門嘅 SUV， 可能係因為隻色啦，咁加埋個車頂嘅設計啦，其實有少少似 Hustler 嘅感覺啊。咁前面呢一架咧就叫 Wild 啊，咁啊就係佢哋一架 pickup 嘅 concept， 全電動啦。咁如果喺美國呢度咧 pickup 嗰個市場都真係好大啊！即係美國真係每10架可能有一半啊都係 pickup 嚟嘅。咁啊，佢用咗一個對開自殺門嘅設計咧，入面都幾豪華。咁有少少好似香檳金咁樣啦，襯啲灰色嘅。咁啊，用咗一個電子嘅倒後鏡啊，咁都幾難想像呢一個內籠係襯 pickup 啊。不過當你睇完 Cybertruck 之後咧，你都冇咩諗唔到㗎啦。咁依家就小鵬佢哋旗下嘅一個做呢一種車同埋飛機混合體嘅一個品牌啦。咁呢架就係超跑嘅版本啦，即係平時喺地下佢就係一架超跑啦。咁佢一樣可以飛去天上面嘅。好啦，咁我聽日就走啦。咁所以而家決定咧去埋威尼斯人嘅 Expo， 係因為佢仲有好多細嘅展館啦，有啲 robot 啊或者 AI 嘅嘢睇嘅。咁呢邊咧就真係好似世界大集會咁啦，唔同地方啊，譬如香港、日本、台灣、韓國、意大利，去到以色列啊、比利時、美國，即係唔同地方咧都會展出佢哋嘅一啲新嘅科技產品、創新嘅意念。咁呢一個位係台灣嘅一個展區啦。Spaceship 佢哋都有擺檔，咁我之前同佢哋合作過啊嘛，不如捉佢哋傾幾句啊！我哋第一次參加咁大型嘅
CES 一間香港公司都好榮幸。咁因為我哋個 Spaceship 個 platform 係專係 for 一啲 seller 咧，佢喺 online 嗰度賣嘢嘅時候，我哋係幫佢做 shipping。依家有一個新嘅 AI，令到佢可以格到最平。我見到日本嗰邊都好多係好有趣嘅 product， 新嘅 VR 眼鏡啊。啱隔離咧就有個係荷蘭嘅展館咧，就有個係講嘅太陽能車。另外有一個啱頭先睇到有一個韓國嘅，咁係一個 smart 嘅電吉他咁樣。係啦，咁大致就係咁咯，所以今日其實我淨係去得一日嘅真正展會咧，係有啲可惜嘅，因為我以為最精彩嘅就係 Media Day， 原來其實真正開幕先至係咁多嘢睇嘅，仲要其實佢係有好多個場館啦，仲要除咗大展館，仲有啲細展館，咁啊今日淨係叫做行咗1、2個展館嘅一部分比較大嘅公司啫，所以如果將來真係仲有機會嚟嘅話咧，真係起碼要行2日以上，先至可以至少睇到一啲特別啲嘅嘢啦。希望之後仲有機會再嚟 CES 睇下一啲諗都冇諗過嘅一啲新科技新產品啦。